Hello 小朋友，咁我哋今日學咗咧一啲 vowels 一啲母音喎。咁母音我哋包括咗有邊幾個咧？咁總共咧有5個朋友嘅，就係 A E I O U 係啦。咁咩情況下咧，我哋會將呢啲 vowels 咧會讀翻做 A E I O U， 而唔係讀 E O A。係啦，咁個情況咧就係當我哋見到一個詞語出現咗2次嘅 vowels， 例如 acorn， 我哋可以見到有 A 同埋有 O， 咁我哋就會將個 A 會讀做 A， 唔係讀做 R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多個例子咯，例如係 eagle， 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啦有 E 同埋有 A 喺呢個詞語上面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將個 letter E 會讀做 E 而唔係讀做 A。係啦，咁我哋再睇多一個，咁就係 uniform， 係啦，咁呢個情況就係見到有 U， 亦都見到有 I， 所以我哋會將個 U 變咗做讀做 U 而唔係讀做 A，係啦。